好嘢，有得食月餅啦！我整咗芒果皮糕月餅，我整咗花花紅豆月餅，我整咗兔兔大黃月餅，我整咗芝士乳酪月餅。一齊分享啦！哇，今日個月亮又大又圓。我覺得個月亮好似當得咁圓啊！月亮上面仲有好多小動物一齊玩添。啲外星人都喺月亮上邊團個中秋啊！我哋咁多金龍，可以送啲俾佢哋，祝佢哋中秋節快樂啊！除咗送俾外星人，仲可以送俾邊個啊？我哋可以同世界各地嘅人分享中秋節團圓嘅祝福。正3-1，中秋幼稚園1。